睇之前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俾個支持，俾個 like。咁咧，我會經常咧有啲生活啊或者旅遊嘅小貼士咧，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後日咧就會去泰國曼谷嘅。咁就啱啱做咗機票劃座位啊，咁亦都想填嗰個arrival card 嘅。咁泰國嗰個到埗嗰個 arrival card 咧 TDAC Thai Digital Arrival Card 咧就唔係新鮮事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喺 Google 頭先咧，我見到 search 出嚟咧嗰啲假網站啊，啲騙徒咧，佢就應該係俾咗啲廣告嘅。全部咧嗰啲假網站啊，要入信用卡嗰啲咧都係排頭嘅。咁我想咧講出嚟俾大家去知嘅。係啊，咁如果你話到真個網站，你見到咧第一個嗰個 Thai Digital Arrival Card 咧嗰個假網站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個 iVisa 係入下就要你入信用卡 number 噶啦。咁到第二個咧，嗰個都係假網站嚟嘅。係啊，都係入信用卡 number。驚你入咗咧，佢 save 咗做其他嘢，仲大鑊。係啊，所以小心啦。第三個咧，呢個係啦，我全部嗰個 search 面同埋登入咗個面，我俾你睇下噶啦。係啊，有個湖，有個城嘅呢個。到第四個啦，呢個咧先至係堅嘅。咁我會喺資訊欄度咧會擺翻個網站嘅，大家小心啲。咁大家準備你嗰個 passport 啦，咁同埋係咧，佢填嘅都好簡單嘅啫，幾多號去，幾多號翻，咁仲有你嘅passport number 啦，咁你住嘅酒店係邊區啦，咁你就喺 Google Map 度你去揾定你嗰個酒店嗰個區啊，喺邊個省份啊，咁樣就 OK 嘅啦。咁同埋留翻你嘅聯絡電話啦，咁同埋 email 啦，就搞掂噶啦。佢就會有一張俾你 download，好簡單嘅成個程，到時玩得開心啲啦。